星級論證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港股繼續都係27,000點度徘徊啦。咁啊，都差唔多呢個農曆新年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個炒作步伐或者個節奏都冇變嘅，揾啲強勢股 call 啦。咁啊，都係要趁跌落嚟 call 啦。咁啊，值博率就比較高啲。咁啊，今日見到有隻強勢股跌咗落嚟嘅，試一試佢啊。中國人壽2628，OK。咁啊，你會見到中國人壽都非常之強噶啦，近1年半載。沿住條10天、20天線一路係咁上啦，咁都上到10幾年嘅高位噶啦，咁所以都冇乜特別，即係可以挑剔噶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消息層面上面嘅，咁啊都係 A 股好啦，咁啊人壽好啦，OK。咁啊投資收益都強啦，咁變得即係都利好2628嘅走勢嘅，咁啊 keep 住呢個大漲小回格局嘅話，咁啊趁小回就買佢啦。星展有隻靚 call 嘅，編號24793，係啦。行使價就42.7，OK，咁啊講緊5倍實際槓桿左右嘅長身嘅，係啦，咁啊都有成百幾日嘅一個時間值嘅，OK，咁啊呢啲進可攻退可守嘅一個選擇啦。